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嘅節目《老外小百科》。我係洪偉文醫生，大家可以叫我做 Admin 嘅。咁我哋希望透過呢個節目讓大家知多少少關於腦外科嘅一啲嘅知識，大家身體健康嚇。咁今日我哋嘅嘉賓就係任廣銳醫生，佢係一位腦神經外科專科醫生嚟嘅。任醫生你好。 Kevin 你好，大家好。咁我好多時候遇到好多嘅病人都同我講，佢話我腦裏邊有問題啊，甚至有腫瘤添。好多時候都問可唔可以微創啊，可唔可以唔做手術啊，或者有啲甚至問可唔可以無創嘅。咁到底有冇無創手術呢樣嘢啦？你講得好啱嘅。當病人知道自己腦裏面有腫瘤或者有病灶要開刀咧，係好擔心、好緊張嘅。頭先提到微創手術，意思即係話咧，喺切除腫瘤或者病灶嘅時候咧，對個腦係最少嘅損傷。而家又因為新嘅科技咧，我哋可以唔需要開刀，唔需要有流血嘅情況下面咧，用高度集中嘅輻射，透過你嘅頭骨、腦袋集中喺個腫瘤度咧，達到治療效果。咁呢啲咧可以叫做一個無創傷嘅手術。咁即係咪話電療咧？嗱，電療咧同一個放射手術係有啲唔同嘅。以往大家都知道咧，電療係用嚟治療一啲惡性腫瘤啦，每次用一個低啲嘅劑量，分好多次去做，達到個治療腫瘤、減少正常組織嘅受影響嘅可能性。而放射手術係唔同嘅，好似我哋做手術咁，係做一次。而做放射手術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將一個好高嘅劑量，同個腫瘤嘅病灶嘅形態、體積、形狀完全吻合嘅，高劑量咁投放落去嗰個病灶度，達到咧破壞病灶裡面嘅組織。呢啲病灶咧都係由細胞組成嘅，細胞裡面有染色體啦，有脱咗核糖核酸啦，輻射會破壞咗啲染色體，咁個病灶咧就失去咗複製能力，而佢就會慢慢凋謝死亡㗎啦。頭先你講到高劑量，我可唔可以咁樣講呢？就好似有幾條光束，完全集中喺一點上高，咁一點我相信就係腫瘤啦。咁就係嗰啲腫瘤就食晒所有能量。咁旁邊嘅細胞冇咁傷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啱啦，你概念完全正確。入去嘅渠道咧，其實唔止一兩個嘅，係好多好多個嘅。咁等達到個目標咧，就係正常腦組織咧嘅劑量係好少，嗰個病灶咧就係一個好高嘅劑量，就好似一個放大鏡咁，將光線聚焦喺個焦點度，側邊咧其實就唔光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放射手術美麗嘅地方。咁講到放射手術啦，嗱，我聽到坊間好多嘅名稱嘅，有啲乜嘢伽馬刀啊、數碼刀啊、X 光刀啊、直線加速器啊，其實佢哋係咪講緊同一樣嘢？概念係一樣，只不過咧個輻射源有啲唔同。伽馬刀咧就用伽馬射線，佢就靠呢個鈷金屬咧嗰個叫做衰減，放出伽馬射線而達到個治療效果嘅。而直線加速器咧就係用高能量嘅電子射落啲金屬度咧，誘發 X 光出嚟。咁我哋控制呢個 X 光咧，就經過直線加速器咧就可以治療我哋嘅病人啦。咁聽落去都幾好喎嚇。其實咧風險高唔高啊？或者會唔會好得人驚㗎咁樣樣㗎？其實放射手術咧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喺香港咧90年代中期咧已經開始做放射手術。咁其實咧有好多經驗，亦都醫咗好多唔同嘅病人。因為而家嘅電腦科技好先進咧，我哋可以好精準咁將啲輻射投放落個病灶度。其實咧嗰個治療咧係越嚟越安全嘅。其實我知多少少常識啦，咁好似唔係呢一兩年嘅嘢嚟咯，係幾十年㗎啦。係啊，你講得啱啊。其實咧伽馬刀啊、數碼導航刀啊，同埋直線加速器嘅放射手術嘅機器咧，已經存在一段時間㗎啦。咁我哋治療嘅情況咧有好多唔同嘅病灶都可以嘅。病灶包括呢個轉移嘅腫瘤啦、腦硬膜瘤啦、聽覺神經線纖維瘤啦，甚至乎呢啲良性嘅情況，譬如話血管畸形咧，都可以用放射手術去治療嘅。多謝晒任醫生。咁透過今日嘅呢一集咧，相信大家都知多啲關於放射手術嘅資料㗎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